始咗。好，我哋開始咯。過完呢個成年嘅假期之後，大家身體健康，精神，事事順心。Four aims of life。咁佢summarize咗我哋成日都好營營役役，究竟營營役緊啲乜嘢啦？咁喺個文章入邊都講，好似用一個 river 兩個英河流個一左一右個 band， 講緊邊個係我哋嗰個 dharma 個 life route，and then moksha 就係你要 follow， 就係你要surrender to 你個 life 啦，或者你去一個莫沙心單係好似我要去 let go 個 result 嘅一個行為啦。咁中間就係你要去 earn 你個 living 啦，同埋去喺個生活入邊揾到個 pleasure， 即係中間其中嗰兩個，即係 four aims 係個 life。咁呢 four aims of life 大家有冇問題？我點都同我係出世就拍嘅。其實我想講頭先話嗰個Moksha， 其實佢字面講咧就話 freedom， 咁但係其實佢又再解釋咧，就其實係一啲日常生活上面嘅一啲嘅小事，咁但係一啲嘅小事點樣可以又用到個 freedom 去講？因為人嘅諗，即係我睇 freedom 就梗係哇好自由奔放啊，我做乜都得啊咁嗰啲嘢㗎嘛，但係佢講到唔係呢樣嘢，係喺你日常生活你係好似唔可以咁計較啲嘢咁樣啦，咁但係咁我可以有 freedom， 我可以有 freedom 嗰個感覺咧。我 Very good question。我未感覺得到，我太過煩人。因為其實喺瑜伽裏面，之前我哋 discuss 過嘅咧，都有講過，真正嘅一個人嘅 freedom 並唔係講話我中意做乜自由自在做乜就係做乜，而係你能唔能夠擺脱我哋個 mind 個控制。之前嘅每一個章節，我哋都見到就係話，其實我個最大嘅阻撓喺人生，就係我個 mind 卡住咗。我個 mind 因為我曾經發生啲乜同乜，所以我有 bias。但嗰個 bias 唔能夠令到我見到事實嘅真相。咁我唔係，咁如果係因為咁，我咪唔係一個自由嘅人咯。我呢一刻嘅決定或者個 decision， 其實係因為我曾經嘅經歷。喺瑜伽裏面，自由嘅意思，我當下嘅行為係冇俾過去同將來所影響。如果我呢一刻嘅行為，因為哎呀我要咁啦，又要乜啦，我好 fear 啊咩啊，咁所以我就要咁咯。你覺得呢個人自唔自由 ？OK， 又或者我以前嗰個男朋友啊，咁，我以後都唔拍拖。咁你而家唔拍拖呢個決定，咪唔係一個自由嘅決定咯？因為你係被曾經發生啲乜嘢而改變咗當下嘅決定。你冇可以喺 be present 見到當下發生乜嘢而做呢一個當下最應該有嘅決定。所以你唔係一個 freedom 有 freedom 嘅人。好多時我哋以為自己係以為我做乜都得，咁就叫自由。但喺瑜伽裏面，佢講緊就係話，一個我哋成為一個人，我哋係要 follow 嗰個陰跟隨呢樣嘢去生活，而你先至會 discipline 到你個 mind， 而成為一個自由嘅人。好似我頭先講乜嘢叫 categorize 自己係一個自由嘅人。如果我因為任何嘅經歷而影響緊我當下嘅所有嘢，其實我已經唔係一個自由嘅人。就好似話，我由細到大都會覺得女仔就係要去 care 人啦，就要去照顧人啦，又要照顧阿妹啦，又照顧啦，所有屋企嗰啲家務都要我做啦。我由細到大被灌輸成為一個咁樣嘅人，點解我個人個 pattern 就係不停咁樣付出，因為我被灌輸要咁樣。喂，如果我坐翻落嚟，其實係咪一定要咁樣？咁係
係個文化要令到一個女仔或者一個家姐就一定要做呢啲咁嘅身份上。咪如果你話我冇晒呢啲身份，冇晒呢啲經歷，其實我係一嚿嘢，其實我自己想要。我覺得我哋每個人都應該問下自己呢樣嘢。OK，otherwise 我哋從來都唔係自由嘅，從來都唔係。我哋會被文化、被歷史、被家庭背景、被父母嘅感染，而成為一個唔係自我者。你爸爸媽媽係點樣嘅價值觀，你直接係嗰個價值觀。Yes。去到你差唔多30幾40歲咧，你開始踏離開呢個陰影。一般嚟睇翻一個人類嘅 development嘅話，一個人要去到30至40歲去經自己嗰個 personal life experience， 先至有嗰個能力明白原來唔係淨係咁。咁所以就好似講話乜嘢咩有啲細嘅事到擠翻個雪糕入雪櫃又話變成一個自由嘅人，個意思即係我唔再被我個感官所掌控。我食雪糕係為乜？十居其九，因為條脷叫你去食㗎嘛。唔通因為咁樣健康啦，我哋平衡我個五行啦，所以我去攞雪糕嚟食，一定唔係㗎嘛。Yes or no？ 即係我有個 drive， 好想食嗰個雪糕，然後我會自己明攞出嚟，我擠翻入去閂埋個雪櫃，等多一陣先。其實你咁樣訓練緊你個 will power， 我唔被我個感官所掌控。就算哪怕只係1分鐘，一般嚟講可能係1分鐘、5分鐘，我最尾我都係輸咗，我都係攞翻個雪糕。我個口感緊要過所有嘢。如果下次1晚，我俾自己等1晚，然後第二朝晨早都唔會食雪糕啦，然後你就會好自然我又唔再食雪糕，然後慢慢你會訓練自己，我會叫自己唔好因為個舌頭個感嗰個好快感嗰樣嘢就係食咗嗰樣嘢，因為嗰樣嘢你唔受，好似啲咁嘅死都唔凍天氣，你仲食乜鬼嘅雪糕咧？我個口感緊要過所有嘢，好多人都係咁。夏天都走去打火鍋㗎嘛嚇，開冷氣嘛我哋，係一個智慧嘅舉動啊，係一個自由嘅舉動啊，唔係咯，係個口感個脷係我哋個 sense drive 我哋個 life 多過係你一個自由嘅選擇。喺瑜伽裏面嘅自由係講緊我可以掌控我個感官，我唔會話哇好靚啊，我又要買，好好食啊，或者好平啊。又或者我成日都話我哋呢個年代啊，我哋最大嘅 moksha 就係閂咗個電話擠埋一邊啦，攞本書出嚟睇啦。呢個就已經係一個最大嘅 moksha 嘅嚟㗎啦。你掌控緊，你唔俾呢樣嘢去填滿你嘅生命，你用一啲有智慧嘅人寫嘅嘢去填滿你嘅生命。你呢個已經係最大嘅解脫嚟，而杯豬都講就係話，就係呢啲細細條嘅嘢咯。你每日切一條，你每一隻切一條，佢會再生喎，最衰係。你繼續切咯。咁你去到最尾，你先會成為一個真正嘅自由嘅人，真正嘅解脫，就係由呢啲好細嘅位開始。你唔即係你問我點解我好中意杯豬嘅教學，就係啲嘢好入生命㗎，好入肉㗎。佢唔使你要做啲好着咩顏色嘅衫啊，着晒橙色嘅衫，然後望落去好似好 spiritual 啊。佢從來都冇要呢啲嘢。啲嘢好入血㗎，日日你都可以擠入佢哋嘅生命。你日日將佢教嘅嘢擺喺張席度又得，擺出去張席度都 apply 得到。頂你問我呢個嘢先至 practical， 係啊。仲有冇嘢我要補充話你聽乜嘢係自由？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
understanding，which 我哋一般人以為嘅自由，我做乜嘢就係做乜嘢嗰個自由。你真係想做一個自由嘅人，你係需要有一個 discipline 嘅 life。點樣為之一個 discipline 嘅 life？你要去 study 英文㗎。同埋或者今日嚟計，你今日開始去嘗試明白咩叫一個自由嘅人咧？你俾自己一樣嘢就係、我每一日俾自己睇5分鐘書，一啲有益身心嘅書啦，唔係愛情小説啦，淨係5分鐘，每日5分鐘，就係睇。你校住個鬧鐘，啲 ，OK， 睇完。maybe 你會想我仲未睇完，我呢個 chapter 你都俾自己睇埋 ，OK。你淨係咁，你開始去明白乜嘢叫做一個自由嘅人。自由嘅人係需要有 discipline of life。冇嘅話，你根本你自己都控制唔到，你有幾自由？你自己內在嗰個五感你都控制唔到，你唔係一個自由嘅人。你根本你自己個五感控制住，而唔覺，咁呢個咪冇知覺。喺瑜伽我哋練習裏面咩叫點解個阿森啦一定要有正位？正位係develop我哋嘅感覺，五感 strengthen 我哋個五感。如果你好細微知道上堂每一個 instruction 講出嚟所有嘢，其實就係 develop 一個人嘅五感對身體嘅知覺。從而當我話好似佢之喺呢個文章入邊都講咗一啲好 strong 嘅 comment， 佢話有宗教嘅人，但佢冇一個好 deep 嘅 observation 睇所有嘢，其實佢個宗教嘅心得一半。你唔係純粹係跟一班人，又大家做一樣嘢，然後你就係一個宗教嘅人。你係要真係唔見每一樣嘢，你都會覺得阿 God 嘅存在。又或者好似古之話，就算我去叻睇去 pleasure 見到呢個風景，或者見到一啲好 pleasure 嘅嘢，佢都會覺得呢樣嘢我點樣 relate 喺個瑜伽教學，而唔係純粹 take it for 一個 personal 嘅 gratification。哇，好正啊，好 feel 啊！因為如果我真係一個有宗教心嘅人，其實你永遠都問一個問題就係我究竟係邊個 ？Who am I？ 而喺呢個 self-realization 入邊，係每一日你都要喺度 burn。點解我會咁？點解我會咁樣 act？ 點解我會咁樣 response？ 去不停 reflect 自己嘅行為，去好深入咁去認識自己。所以呢一個同埋之後嗰個章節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嚟，我自己覺得，同埋都會令到你哋會 raise up 一啲好 common misunderstand 咗嘅一啲 terms。OK， 自由嘅人，仲有冇其他 ？It's okay, keep asking。慢慢消化。好啊。點啊？有冇未睇完 ？It's okay， 就係一個場合。OK。今日睇下先。講多少少啦，因為我自己覺得有啲部分可以，就算你未睇啦，你爭更加少少未睇啦。其中一個話 detachment 咧，即係所謂嘅剝削，就係話唔好攞最大件嘅蛋糕。你切咗個蛋糕一定有大有細㗎啦，你要 let go，唔係哇嗰件好大件啊，快啲攞咗佢先咁樣。即係你可唔可以控制自己唔好做呢樣嘢，或者係啦，或者唔好因為一啲人嘅行為或者語言
講咗出嚟嘅嘢，你聽咗你會好難受嘅，但你又控制唔到嗰個人㗎嘛？你可唔可以令到自己唔好 angry 或者唔好 whatever？如果我能夠喺日常生活做到呢樣嘢，咁我其實已經已經屬於係一個 moksha。我唔肯。呢個要訓練。要訓練。唔係我。呢個要控制自己啊！嗯。因為始終日常生活可能有時有啲人講，即係日常生活可能有陣時有啲人講嘅嘢，你係真係接受唔到，你可能真係第一時間你就會爆啊嘛！即係尤其是老細咧同你講嘢，你好正，好正路，好正唔係即大家打工都好，即係有呢方面嘅問題啊！即係心諗，唉，好想好平靜，但係老細當你係最忙嗰時咧，就成日不斷咁嗌你咧，你就好似我同事話，等我深呼吸下先，深呼吸完先至會去回應我老細。但係即係呢樣嘢就真係要慢慢去，即係自己調節。老細一行過嚟，你就要心理有個準備嗱，撳住啊自己，唔好嬲，唔好發火啊！但係呢樣嘢要真係慢慢調節啦，我自己啦嚇，我自己真係要慢慢調節，好難控制啊！你 OK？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去救你自己。點樣可以再完整啲或者圓滿啲咧？又好似杯豬講話，好似你好愛你個 wife， 又或者一個媽媽好愛你嘅小朋友。咁其實你會引申到，你對所有人都會有嗰個好正，即係好似話我好中意我個老婆，你唔會淨係中意你老婆，真係全世界啲女人。你會明白你個老婆，所以你會明白所有 womanhood。又或者好似其實個媽媽，你要俾好多個耐性，好多個等待嘅時候，自然而然你就會發覺其實身邊嘅嘢都好需要你有呢個能力。咁如果我要去 suppress 我自己對某件事嘅 feeling 嘅時候，不如我可唔可以離開呢個 situation， 企遠啲，再望翻呢個 situation？ 究竟點解呢個人會次次都係我最忙嘅時候嚟見我嘅？你好想佢明白你嘅同時間，你有冇一個能力去明白佢咧？雖然呢個唔係你嘅職責。如果你能夠明白佢點解會係咁，你就冇咁，你唔會將嗰樣嘢咁 personal 變成咁 personal， 你會客觀咁樣見到，因為佢次次去到幾點咧，個 email 就爆咗㗎啦，心境嚟嘅。咁而因為佢見到個 email 爆咗，而佢個 reaction 就係出嚟話你聽，我又有好多嘢俾你做。咁你見到佢個 rhythm of 佢個 life 就係次次都係因為咁，所以就撞咗你嘅。最忙嘅時候，佢哋次次揾你嘅時候，咁咪揾到溝通嗰個位咯。老細啊，你好忙嗰時間咧，咁啱好就係嗰個位最忙。下次你遲多1個鐘出嚟得唔得啊？諸如此類 ，I don't know， 我唔係好知 office。即係我會覺得，我點樣入嗰個位去溝通兩個之間，而唔係話淨係我去 suppress 我忍你，忍唔到幾耐㗎。唔知道。我哋都係凡人嚟啫嘛。如果揾到一個，因為我見到你，所以最尾你都見到我嘅一個 approach， 而唔係純粹好啦，我變成隱形啦。因為件事係冇可能咯，我冇可能係隱形咯，我冇可能冇 feeling 啊老細。所以我想你見到我之前，你先要見到佢。呢個係我哋每個人嘅部分。otherwise 就係不停，淨係得一個方法，就我 suppress 我個 feeling， 好單向。即係瑜伽叫我哋要咁樣嘅時候，另外就係話
哋做到呢樣嘢咧，我哋會做到 moksha 呢個階段，就算只係得芝麻咁大粒嘅 moksha，因為全部嘢都係由細標出嚟㗎。如果我呢個咁細嘅我都控制唔到，大啲嘅你即係前後彈開啦，你唔好同我講 meditation 啦，即係係咯，即係其實我個練習唔一定要喺張席上面，呢個係一個功課。你喺個瑜伽席上面其實係訓練緊你個 willpower， 訓練緊你個韌力。因為有時上堂都有講嘅，我個動作好攰。我要再等多一陣，我仲要停多一陣，因為我有啲 action， 我有啲動作入邊個 action 我未 cultivate 到，咁咪同我日常生活我要 stay a bit longer，因為我同佢仲係有個糾結，我要搞掂佢。你一定喺個阿森拉入邊 develop 呢個 strength， 你去到日常生活我就有嗰個 strength stay， 係啦，唔係就一嘢就靠晒 XO 咁樣。係啊。One way to sum up the 4 aims of life would be to say that provided you behave ethically, on the one hand, surrender to God on the other. Between these two, you will love, labor, and love. That's simple. 一隻手咧，你就要好甩一蚊咁樣繼續你嘅每一個行為啦。另外一樣我做完之後咧，我 surrender to God 嘅 option。你唔相信有 God， 你就係 life 咯。life 係有佢個要發生嘅嘢咯。我要 surrender 個 life 呢個就係佢 offer 嘅。咁由 between 呢兩個咧，你仍然都會有 love 啦，要 labor 啦，做啲嘢啦，同埋 love 享受 ，love 好開心，繼續生活㗎嘛。喺呢個 4 aims of life， 你做啲嘢即係可能你打工啦，你阿媽啦，你要繼續要履行你要做嘅嘢啦。喺中間我哋會有愛啦，有開心啦，同佢有唔開心啦。OK？即係有好多時 dharma sometimes 我哋翻譯成 duty life duty 啦，或者有時會有啲宗教色彩嘅一啲嘢啦。咁其實故事都有講呢個 life duty 其實就係你要揾到你自己。Thank you。下次都係4 stages of life 啦。